唔算好耐喎。咁啊，呢個鵝肉拼盤已經上咗啦。咁佢係三拼嘅，佢係斬開咗㗎嚇。講清楚先。咁其實我係中意咁樣做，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咧，佢又冇問。咁究竟係習俗啊，還是係該問冇問啦？啲人士點咧，我唔知嚇。但首先講清楚，我係中意咁樣做嘅。如果佢唔斬開，其實我更唔喜歡。呢邊咧脆嘅，裏邊咧嫩嘅。就算點咗嗰啲醋咧、醬汁咧咁樣，佢咧都係唔會話食唔到裏邊嗰啲豆腐嘅味，嗰種豆味包真係食唔落。呢個要記住先啦。本地人都係咁食啦，會難食，我睇唔下唔會咯。咁靚，菜脯餅可以啊，唔貴嘅，14蚊。必買嘅鳳梨酥呢個杯茶點似乎唔錯喎，20蚊啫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嚟到中午12點，我所在位置就係汕頭，冇錯，我又外遊啦。咁事情係咁嘅，大家喺度奇怪點解聽唔見老婆把聲㗎啦？事情係咁嘅，必須要同大家解釋下先嚇。自從上次咧去到咁遠之後咧，即係海呢啲南島之後咧，佢就認為啦，但凡去過嗰啲好遠嘅地方咧，照揸車嘅都係唔好預佢啦，因為都幾辛苦啊，確實。咁坐嗰個都幾辛苦啊，我都揸咗4個鐘頭車先嚟到汕頭。咁所以咧以後咧大灣區嗰啲預埋佢啊，咁遠嘅唔預佢啦。咁我嚟汕頭做咩咧？咁啊，梗係揾好嘢食啦嚇。同埋咧，而家天氣好啊，唔似之前咁凍啊。咁啊嚟揾下啲好嘢食咁啦。嚟到第一件事就梗係要食當地美食啦。當地美食有咩牛肉丸啦，又有牛肉火鍋啦。嗱，之前咧我嚟過幾次嘅。當時咧揾嗰啲咧好多都係比較地道嘅，但係其實咧，我發現咧，反而可能有遊客感覺嗰啲咧會更好，我認為嚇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揾嘅餐廳咧，主要係遊客感覺會比較多嘅餐廳。咁啊，當地人咧就睇見，哎呀咁都食得嘅嗰種咧。中午真係繁忙啊！大城市即係大城市，真係唔同啊！講下古仔啊，其實咧今朝咧，我係先想去揭陽食個豬腳飯嘅。其實我今朝係去揭陽辦啲事見個朋友咁嘅。咁啊去到見朋友啊快啊！我跟住諗住又去食個豬腳飯，哇，都唔係好掂。嗰度冇咩嘢睇，真係細城市嘅，即係可能講句大家唔係好中意聽嘅，但係我自己咧粵東呢邊嘅同事啊朋友，其實最多都係揭陽嘅，好多好多，即係真係數唔晒，好多好多，比喺汕頭或者潮州嘅多得多，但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對揭陽呢個城市好感。唔好講好感唔夠，遠比唔上對比汕頭、潮州，又或者甚至乎普寧嗰啲都比唔上啊。所以算啦，上次好似食過呢個嘅喎，嗱呢啲咪地道店咯。咁就係同廣州一樣，其實都係好多老字號，好多嘅，以街鋪為主嘅。咁另外咧，我今日梗係揸車嚟嘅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咧對當地啲交通不是太熟，所以咧車停咗喺酒店，都係打車過嚟嘅啫。真係繁忙嘅一啲比較有歷史嘅城市，其實都係咁噶啦嚇，正常嘅。你唔似話去到深圳啊嗰啲咁樣咁現代化嗰條路啊咁企理嘅，係唔會嘅。咁但係反而咧呢啲有呢啲嘅味道咯。又有牛肉火鍋店啦，即係先頭喺後邊見到嗰個粿條湯店啦，好多啊！我仲好記得咧，第一次同老婆嚟到嘅時候咧，食咗嗰個牛肉粿條湯，哇，好食到不得了！嗰種新鮮嘅味道咧，係令人好懷疑究竟佢落咗啲乜嘢嘢，咁就當然冇啦。因為如果落得味精多，其實事後係會食得出嘅。呢啲咁係
好老字號咁嘅樣嘅喎嚇。不過就當地人嘅餐廳似係呢一種咯，呢個揭陽美食嚟嘅，普寧麵線啊，仲有呢個其實都好食嘅啊，普寧布仔豆乾，咁啱咧，因為而家係中午收工時段啦嚇，路面都幾繁忙啊，咁同我哋去到湛江其實都大同小異，佢哋都係會開電動自行車，亦都亦屬正常㗎啦嚇。咁啊，同埋咧有好多鴨粥嘅店啊，或者白粥嘅店咧，佢哋咧都係會夜晚先至開嘅。即係起碼5點啦嚇，甚至乎可能更晏嘅。咁我睇下今晚有冇機會可以試到一間比較好嘅。咧，正如阿老婆所講啊嚇，其實咧你睇個城市咧係咪有歷史嘅咧？其實好簡單嘅，即係睇佢有冇好多樹木就係嘅。咁呢度好明顯有好多樹木嘅。呢度叫中山路，係啊。咁啊，先頭我落車好似都落錯咗地方啊嚇，不過唔緊要啦嚇。周圍行下睇下，因為咧如果係好似呢啲比較有歷史嘅城市咧，其實行喺條路度咧都係可以好多嘢睇嘅。咁啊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樣咧，其實佢同廣州係真係好唔同，人哋已經劃晒位㗎啦，肯定係執法部門係批准先至咁樣停上嚟嘅嚇。要幾有技巧嘅，同埋都幾多路喺度收車嘅，收路啊，包括我住嗰個酒店咧，門口都喺度收緊路嘅。仲有炭佬牛雜，仲有啲咁古舊嘅理髮店咯。係打算修建一個專門俾電動自行車行嘅路咧。我都向一啲喺本地住嘅人啊請教過啊，究竟如何遊玩呢個汕頭咧？咁啊，第一個咧跟團咧，第二個咧，其實如果要好似我咁樣嚟遊玩嘅咧，其實係踩電雞會比較好啲嘅呢一種咯。係啊，佢係有共享嘅，係啊，一定嘅金錢咁就得㗎啦嚇。就可以開住部電動自行車周圍去。咁但係咧就要注意一樣嘢，你係唔識路嘅嚇，你要搞清楚條路點行先得咯。跟住人行其實冇乜問題。嗰啲美食咧，你係要行到門口先見到，好似呢啲咁嘅係即係好老嘅鋪頭咯。仲有黑米牛肉腸粉添喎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先啊！的士哥哥咧擺咗我喺前邊落車，咁佢話：阿子啊，嗰度就係㗎啦，咁樣樣。嗱，呢度有寫嘅嚇，原來就係咁樣行入去。不過冇所謂啊，行下都冇所謂。哦，就係呢度啦！哇，嗰啲裝修咁誇張嘅咧嚇，仲有個鵝喺度耍功夫咁嘅喎。春梅里老鵝館啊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，可能客人並不太多吧。我唔知啊嚇，入到去睇下先啦。佢係兩隻鵝嚟嘅，喺度做緊大戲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佢哋係有外賣嘅，有阿四眼哥哥喺度斬燒鵝，唔係呢啲滷水鵝嚟嘅。整隻鵝55蚊一斤，鵝上裝粉乾鵝肝都餐啦。而家上到嚟餐廳上邊。幾有特色喎！啲裝修嚇幾靚啊！我一個人揾到座位啦。工作日中午冇乜客人啊，客人不多，但係啲裝修真係好別緻嘅。佢又唔係話整到好高級嗰種啊，懶高級好賣好貴。一個拼盤3拼都係100蚊人民幣咁啊，就算嗰啲小食都係10零蚊嘅啫。睇下有冇餐牌啦。唔信係一回事啊，認唔認可係一回事啊嚇。呢個係金平區潮粵菜熱門榜第1名啊！嚇，咁啊遊客最愛就係呢啲嘢啦。呢度仲可以點餐嘅。佢應該係鵝全拼呢張好啲啊！嚇，首先咧第一個你肯定係要食鵝嚟嘅，如果唔食鵝係不可能㗎嚇。粉乾即係鵝肝嚇。鵝腱同埋鵝腳我係冇揀嘅，咁我要鵝翅，我係好中意食鵝翅。鵝頭、鵝背、鵝腸咧我冇揀，我揀鵝肉，即係揀翻啲正常啲嘅部位啦嚇。咁其實如果係
喜歡食啊識食嘅咧，應該係食鵝頭啊、鵝腸啊咁樣先啱嘅。咁啊粉乾咧，如果你揀咗粉乾嘅咧，就係108蚊一例咁嘅咯。咁另外咧我就要咗個小食啊，其實應該係小食拼盤，但係我擔心實在太多啦，咁啊要咗個炸豆乾就算啦。拼盤佢可能下邊有幾樣加埋一齊啦，咁啊要咗杯飲品檸檬茶。咁啊同埋咧，你係可以要生醃嘅，咁啊但係我就冇要到啦，因為之前腸胃咁樣啊，即係自己搞唔掂就無謂啦。咁但係價格咧嗱，我睇見最貴啊花椒焗膏蟹，咁究竟會係熟定係生咧？其實我考慮過，不過睇個價錢，咁你都係算啦，係咪？咁啊清蒸青蟹198一隻，係嘛？大墨魚啊、白灼蝦啊、生醃就上邊應該係生蠔啦、蝦啦、膏蟹啦咁嘅。咁如果係食得到嘅，我覺得係生醃拼盤市價咯，不過唔知幾錢。咁同埋仲有乳鴿就有啦，唔平啊。黑松露炒飯啦，油泡魷魚啦，哇！另外咧，我覺得嗱呢個其實嚟到汕頭咧，一樣係會有豬腳噶嘛，而咧係咁嘅。我真係有去到個鋪頭嘅，我真係影我都冇影啊，停車又停唔到。我去到揭陽嗰陣啊，去到嗰間據稱係最好嗰間。咁我係中意食豬腳呢樣嘢嘅，即係豬腳飯，龍江豬腳飯就係龍江鎮嗰度。我睇見又唔係好對路，即係點推薦俾觀眾咧？就算唔推薦，講體驗，呢種體驗都不是太好。附近又停唔到車，呢條路人又多，個餐廳又冇人喎嚇，應該會好火爆噶嘛。諗下，不如咁早，當時係9點幾10點都未夠，不如直接過嚟汕頭嗰個啦。呢度點會冇豬腳飯食啊？係咪？都唔算好耐喎。咁啊，呢個鵝肉拼盤已經上咗啦，應該係3拼嘅。佢係斬開咗㗎嚇，講清楚先。咁其實我係中意咁樣做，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咧，佢又冇問。咁究竟係習俗啦，還是係該問冇問啦？啲人士點咧我唔知嚇。但首先講清楚，我係中意咁樣做嘅。如果佢唔斬開，其實我更唔喜歡添。我係中意咁樣，唔係成嚿嘅。但係你有冇斬到佢碎晒咁啦嚇？我係中意咁啊。呢個咧就應該係鵝肉啦，呢個咧就係鵝腳翼啊，鵝腳翼。呢邊咧就係鵝肝嚇，咧仲有2個醬汁，同埋呢個應該係蒜頭醋啦，嗰個應該係豉油吧，少滷水汁咁嘅豉油咯。咁另外咧嗱，飲品亦都到咗啦，係咁樣嘅。係檸檬茶啊，即係佢個茶底咧就唔係用紅茶嗰啲茶嚟嘅，就係用佢哋嘅類似鐵觀音嘅底咁樣嚟做嘅咯。呢個都抵飲嘅。説咧粵東人士啊，尤其以汕頭呢邊咧食滷水鵝咧都有幾百年歷史啊，足足有300年嘅。最靚嘅鵝肉咧，其實應該係用獅頭鵝啊，嗰個頭咧係有一個好大嘅髻嗰種咧鵝肉嚟嘅。咁但係因為我真係鵝頭，我真係一般啲啊，所以我冇揀到嘅。原來咧喺明代嘅時候啊，已經開始潮汕居民啊已經係食鵝肉㗎啦。廣州人咧無雞不成宴咧，呢邊啊無鵝不成宴啦。咁個鵝肉咧，通常咧係用滷水嘅辦法嚟做嘅。係嘅獅頭鵝咧係有可以去到成30斤咁犀利嘅。最緊要咧就係個滷水汁。呢個咧係滷水汁嚟㗎。先頭我講嗰時就係錯嘅，一定要入味先得嘅。咁我哋廣州人嚟食白切雞咧，就要講呢個雞夠滑啊，雞皮滑啊。滷水鵝咧就食味道，同埋咧越嚼越有味嗰種感覺嘅。正嘅滷水汁咧會用豉油啊、冰糖啊、南薑咁嚟整嘅，咁啊加埋啲八角啊、桂皮啊、香葉啊，咁啊好多醬料去煮嘅。我哋都見過咧，就算我老婆都做過㗎，煮過啲滷水汁啊，係真係好好食嘅。攞嚟煮，無論你係淨係煮個豬肉咧，都係可以好好食嘅。但係一定要落夠好多配料先得嘅咯。而家睇紀錄片講啊，話咧要令到佢嗰啲鵝肉入味啊，佢係要點樣將嗰啲鵝肉煮完咧拎翻出嚟乾翻佢，咁啊熱醬冷縮嗰個過程咧
令到佢更入味，即係煮3次嘅。咁但係咧，一定要控制好火候嘅，咁煮到老晒咁唔食嘅就唔通真係滷水咩？呢個好入味。可能佢哋咧係為咗就翻啲遊客吧，咁好啊！覺得太傳統嗰啲店咧唔係唔好，一定係要傳統先好嘅。但係咧有時有啲新派啲嘅咧，啲外人啊，即係好似我哋啲遊客咧，你先接受到啊嘛，即係太過傳統，過於傳統嘅話咧，唔識啊！我哋係啊，無論係靠近骨呢邊又好，呢邊係肉呢邊啊，都係啊，都好入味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我細個咧唔係好中意食肉呢樣嘢嘅，咁試過有一次同阿媽啲同事去，佢哋叫學習啦、上課啦，其實就係家屬聚會嘅啫。咁啊，中午食剩一個鵝腳翼咧，就係呢啲啊。咁啊打包啊，突然間肚餓，咁啊全部俾我食晒。咁咧當時又愛上咗呢種美食啊！後來咧食唔到咁靚啊，但係呢個得唔得？都係骨都有味，係嗰啲滷水汁咧又唔會話重過頭啊，食唔到啲鵝肉嘅味道啊，就係幾好喎！因為得我一個人嘅，食過再點都冇所謂啊！仲可以再乾身少少嚇，不過冇所謂啊嚇。嚟到呢個咧。有邊個唔中意食炸嘅嘢㗎？係啊！佢一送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冇即刻食，因為炸過好熱㗎，佢裏邊係啊，一定要擺一擺。但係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點呢個韭菜醋，應該係啊。外邊咧脆嘅，裏邊咧嫩嘅。就算點咗嗰啲醋咧、醬汁咧佢咧都係唔會話食唔到裏邊嗰啲豆腐嘅味，嗰種豆味嘅，若隱若現，好似有少少燶燶地嗰種味。因為咧嗰啲豆喺煮製過程中咧，佢可能真係會有啲煮燶咗。其實嗰啲先至好嘅，我覺得。呢個冇點錯。師傅咧就推薦我咁做啊，有少少滷水汁撈飯食。真的很香，很香，真的。那些配料的那些，对，它就是把它可以让舌头回甘的感觉。对，真的很好。真係好味。接落嚟咧，試下鵝肝。我咧以前就睇見呢啲內臟，我唔中意食嘅，而家都好少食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曾經試過一次喺汕尾，跟住又係以前老闆嗰啲見客嗰啲咧唔想食，咁但係擺到成台，咁啊又要我講嘢，我梗係唔想講，咪掛住食咯。食咗個鵝肝當時，哇，好味到不得了，唔知呢個會點啊？嗱，首先咧，佢唔會有嗰啲腥味，好腥嘅味係冇嘅。然之後咧，好滑啊！咁佢係滷水嘅煮法嚟嘅，試食好似唔係滷水嚟嘅。然之後咧，食到後段咧係有少少回甘，再粉啲嘅呢一個。不過嗰餐咧就好貴嘅，嚇。就嗰個拼盤都貴過呢一台嘢嘅，同埋得幾件嘅啫。呢度都唔差。嚟到而家咧12點啊，哇！餐廳咁多人咯喎，因為晏啲都冇位嗰種啊。我仲以為冇乜人嚟嗰種啊，我以為今日工作日梗係冇乜人啦，都有本地人嘅，包括我後邊呢一台又係本地人。咁同埋但係就唔係年長嘅咯，係啊後生中意啲鋪頭啊。乾咧係一定要配埋呢啲蒜泥嘅醋啊，大蒜嘅醋啊。我客梗唔識啦，其實有好多
正宗咧應該係淨係食啲麵乾嘅啫啊，咁啊配埋其他嗰啲，譬如話蠔烙啊、各種啊咁嘅呢啲普寧炸豆腐啊咁樣一齊食嘅。咁一啖食落去咧，咁啊有鹹味啊，好醇厚嘅鹹香味嘅。咁啊跟住咧就有嗰啲南薑嗰啲味啊，咁最後係清甜嘅喎嚇。水咧就難啲啊，但係如果唔係滷水咧，你係會食到一種咧好似奶油雪糕咁感覺嘅。呢個都好粉，呢個都好粉。最後仲有個炒冬菜，呢時候唔應該食炒冬菜，應該食芥蘭算啦。不過我唔係好中意芥蘭，冇所謂啊。呢啲係餐廳間選菜，佢都揀晒菜遠嚟炒嘅，都唔錯。雖然睇上好似細碟啲，跟住配埋啲鵝肝咁樣食，相對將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嗰一碟。我覺得呢一個選擇係唔錯。俾我如果即係假如啊，我喺嗰個豬腳飯嗰度食，嗰度真係本地人食嘅，我相信呢度係我喺呢度食得係會開心啲。嗱，嗰度係一定係正宗㗎啦，唔使問㗎啦。咁但係呢度遊客感覺啊 OK 喎，同埋個老闆係會同你傾偈啊，老闆先嚟都話嗱，你應該咁樣食，咁幾好，又唔係嗰種話我好正宗㗎，你啲遊客唔識食，梗係唔會啦，冇。就喺老城區嗰度啊，對面咧，你一食完你仲可以買啲茶葉翻去添，幾好啊嚇！咁啊，甚至乎咧，好似我咁啊，如果你有揸車嚟嘅，咁咪上車咯；冇啊，咁咪周圍附近行下，仲可以睇下，原來對面咧呢度就係以前嘅汕頭市米麵製品廠，以前宿舍或者會係啦嚇，係咁嘅。咁呢餐我食飽咗，好滿意。咁樣仲有個願望咧，我係想滿足嘅就係食魚飯啊！上次食過，好老實講啊，因為可能我唔識啦嚇。我都問過人嗰間係好好嘅桂魚，我開埋名唔白，但係真係可能我唔識揀啦，只能係咁理解。咁啊，我今晚會再去食另外一家，都係憑藉住咧，哎呦，貓仔喺後邊走出嚟嘅，佢而家又匿咗入車底，嗱，走咗去啦。原來呢個鋪頭嘅。咁啊，今晚我就會去食一個，又係揸住呢個標準，就係幾遊客感覺嗰種鋪頭咯嚇。希望可以，我覺得以後咧，我哋出到去外邊啊，尤其同佢老婆啊，揀啲好老字號本地人都中意嘅，有時候絕屈嗰頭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揀翻呢啲遊客感覺嘅。咁啊幾好，我哋都係遊客嚟嘅啫嘛，大佬係咪？咁啊接落嚟咧，我會買啲手信，而且我食得咁飽，喺附近行下先嘅。我會去買啲手信，我唔嚟嘅，買啲手信俾佢都要啦。咁我咧就查到啦，繼續往前行，有勁啊，叫日香潮汕特產。咁啊係當地人嘅特產店嚟嘅，啲小零食啊，各種嘅。咁去到再講啦，好冇？一半啊，我睇見呢幅相咁舊嘅。海記牛肉店，呢個名咁熟嘅，再睇清楚啲，八合里，話唔通連鎖餐廳嗰度都原來唔係啊！原來啊喺呢個巷仔裏邊咧，呢兩位林氏兄弟啊租咗一個鋪頭仔賣牛肉，起名八合里海記。哦，原來就係呢度。我講啊，汕頭人、潮汕人食火鍋嘅歷史咯。咁原來咧個鋪頭就喺前邊啫喎，就話八合里牛肉火鍋啊！咁有冇一種可能就係我哋喺深圳會見到好多分店嗰個牛肉火鍋店咧？我相信係嘅嚇。嗱，我相信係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你用咗人哋嘅名，人哋告到你褲都甩啦，告到你傾家蕩產啦，係咪先？最起碼唔俾你開啦，係嘛？咁我相信係喎，而且裏邊好多人喎嚇。呢條街幾好喎，嗱，咪近200家直營門店，佢寫得出嚟，冇理由假㗎係嘛？係咪先？咁再嚟啊，對面咧仲有間舊鋪喎，呢個係外賣嘅，仲有 D 區添，即係話咧呢幾間鋪頭鋪位啊，都係佢哋嘅嚇。我應該係咁理解啦嚇。
D 區八合里牛肉火鍋，又係而家幾點鐘？而家差唔多2點鐘，呢邊坐到滿㗎喎，係嘛？而家1點22分。下次可以再嚟呢度試下。如果要食牛肉火鍋，喂呢條街就叫八合里啦，我估㗎咋嚇。唔係呢度仲有 B 區添，即是話咧呢幾間鋪頭都係佢哋嘅。咁啊喺隔離你仲可以買個油甘汁啦、甘蔗冰呢啲，不過我食得太飽啦，唔買啦嚇。隔離仲有得剪頭髮添，就喺啲老城區裏邊找尋美食，唔錯啊！手信店又有茶葉店，咁啊重複多一次呢條路叫做黃，係黃色嘅黃啊，江就係山江個江，黃江路啊，唔係深圳嗰個黃江啊嚇，實在太飽，真係食唔落，呢個要記住先啦。本地人都係咁食啦，會難食，我睇怕唔會咯嚇。好耐啊，老細喺度整緊，有牛肉丸。呢個叫華嗰個字點讀啊？廣東話澳路啦，應該係嘛？就喺呢度。面仲有好多腸粉店啊，各種喎嚇，真係唔錯，真係唔錯，好過去啲網紅店啊嘛。呢度附近既有遊客喜歡的東西，又有傳統嘅。終於嚟到呢度，日日香潮汕特產喺先頭嗰度行過嚟，行咗10分鐘都唔使，一路行一路睇，而且路上咧都幾涼爽㗎嚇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好多本地人都推薦㗎嘛嚇，好多嘢食喎。金桔餅、老香黃餅，我全部都唔識嘅。綠豆餅係應該要買嘅。呢個咧就未來啲同學介紹嘅，應該要2嚿，太多啦。陳皮餅呢個可以啊，紅豆餅應該要啊，有潮汕三寶糕，又或者呢個有趣喎。呢個可以啊，呢個啊，又或者呢個整到咁得意嘅，不過好似下邊呢個好啊，我知道呢個係好食嘅。支付寶到賬4元。鹹酥餅究竟咩味咧？仲有呢個包得咁靚嘅喎，菜脯餅可以啊，唔貴嘅，14蚊。必買嘅鳳梨酥呢個配茶點似乎唔錯喎，20蚊咋。勁啊！買咗1大袋，有揸車好處咪就係咁啊！呢啲咪正宗啦嚇。到呢度咧，咁啊仲有下邊一個環節就係咁嘅。我咧就計劃啫嚇，就會喺回程嘅路上咧去香港嘅。咁咧，當然呢個係計劃啊！我計劃咧，聽日朝頭早咧食完早餐就離開汕頭㗎啦。咁然之後咧就直接開車去深圳。咁啊過關。咁啊我估計因為8點鐘開車，朝頭早8點鐘開車咁計啦嚇。應該到中午12點就應該能夠到深圳啦。然之後再過關咧就1點鐘啦嚇，大概。咁然之後咧就喺香港過1晚住1晚嘅。咁當然呢個只不過係計劃，我唔知最終會係點。但係咧，我今朝出門口嘅時候咧，就發現上次我去馬來西亞帶嗰個轉換頭咧，嗰個充電嗰個轉換頭啊，插座啊插蘇啊，唔知去咗邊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就喺前面超市就買插座。咁啊，去唔去冇所謂，唔去咪唔去，下次再去啫嘛，係咪先？冇插座唔掂噶嘛。咁啊，順便咧亦都行下嗰個商場。咁啊，商場咧就係好勁啊！廣州都開咗好多年啦，卜蜂蓮花啊，就喺前邊嘅啫，確實唔錯啊嚇！對面又有豬腳飯啦嚇，下次可以嚟多啲。
呢度咧原來就叫華澳路。咁如果咧我哋有睇金庸先生嘅小説《燕子澳》，應該係咁讀吧嚇，應該冇讀錯啦嚇。咁但係喺普通話裏邊應該讀烏嘅，即係烏雞嘅烏咯嚇。呢度全部都有寫晒有咩好嘢食嘅，仲有呢個大排檔，據說都係唔錯㗎。據我所知，先頭都有經過門口，好多嘢食啊！下次再嚟，記住個超市就喺對面啦，好方便嘅啫。超市啦，咁大嘅嚇，咁如果大家熟知嘅話咧，其實知道呢個超市咧係嚟自泰國㗎。哎呀，呢度都有賣，隻顏色仲唔同啲添。唔同牌子嘅，咁仲有紫菜啦，陳皮妹加應子，哇貴啲喎！其實咧，潮汕汕頭呢邊咧好多呢啲小食，好好食噶。加應子、老薑，不過呢啲就貴啲啦，好老實講嚇。又係咁包到咁靚嘅喎，送禮都唔失禮啊！仲有鳳梨酥添。記得我係要買咩㗎？我係要買插座啊！等我先去揾到個插座先。行嚟去都唔見喎。咁喺呢度咧如果我冇記錯，喺廣州都有分店，好似喺花都啊。市區就一定係好少嘅，但係冇咁大㗎，呢度係好大嘅。同埋咧喺呢度係可以揾到一啲泰國嘅零食啊、杯麵啊嗰啲嘅飲品嗰啲都揾到嘅。但係咧我要揾嗰啲咧就冇咯，檸檬茶啊呢啲嘢咧，個水果啦、水果，不過呢啲都唔係我要買。入去行咗一輪，但係揾唔到我要買嘅嘢，亦都問個職員啊，佢哋都話冇啊。未聽過未見過咁嘅，咁我仲有一個辦法嘅嚇，咁就係求助於外賣啦。係啊，外賣都訂到嘅，翻到酒店再講嚇。喺度翻酒店打車翻去㗎啦，我都係喺呢度咧。要翻去酒店，如果步行22分鐘，我冇理由傻到咁凄涼㗎嚇。係坐巴士咧都要42分鐘，又或者呢個要40分鐘，不必了。咁打車啦。喺呢度打車翻去酒店，哇平啊嚇！10零分鐘咧，係10零分鐘，翻到酒店再講啦。又翻到嚟酒店呢度，哇夏天咁啊！而家我着呢件外套都係好似有少少多餘嘅感覺啊嚇，完全係夏天啊！廣州啲天氣唔係廣東啲天氣變化得真係快嘅。咁酒店咧就喺前邊嘅啫。呢個吉子酒店亦都係華住會旗下嘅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有停車場咯。停車場不單止，仲要係有充電樁㗎。好啦，呢度就停車場，架車仲喺度充緊電，慢充嘅。咁充到滿咪可以翻深圳咯。然之後咧，我擺翻啲嘢食上架車先。咧就係酒店入口，咁當然啦，佢係住戶就免費停車嘅嚇，但係咧佢就只有慢充裝，就冇快充裝咯。不過都冇所謂咯，我喺度住酒店，呢啲就係我戰利品啊。首先咧咁大袋，但係其實我咪係唔知幾錢㗎嚇。總共係收咗我115蚊咯。懷舊呢個牌子叫周怡啊，原味嘅。咁仲有一入到去就攞起嘅綠豆餅啦，惠來綠豆餅嗱，對惠來啊、揭陽啊，最中意就係呢啲嘅啦，就係佢哋嘅食物。仲有紅豆餅啦，不過嚟講翻轉頭啊，呢個餅咧揸起身冇以前嗰啲同學同事帶俾我嗰啲咁聚手。可能工藝唔同咗啦，仲有陳皮餅、潮汕餅食正啊，素餅嚟嘅，佢有寫住。呢個就係佢個店個地址啊。咁仲有呢個喺超市都見到噶啦，紅桃果應該冇讀錯吧？咁佢係獨立包裝嘅。呢個唔知幾錢，不過我咧眼見佢裏邊啲嘢咧都係10零蚊咁嘅啫。仲有呢個，哇包得咁靚，呢個
老香園菜脯餅應該都係素嘅啩。潮汕手信，哦，裏邊呢度仲寫埋呢啲配料表喎，幾好啊！仲有鳳梨酥，我女係好中意食鳳梨酥㗎。潮汕飲潮州茶、潮汕茶，食呢個好喎。咁最後咧仲有呢個，呢個好似以前食過，但係我又冇乜印象，叫瓜拆糕，應該咁讀㗎。呢個可以試下，冇錯啦，瓜拆糕係啦。酒店嘅旁邊咧都仲有一啲餐廳嘅，咁如果你冇時間，唔好似我咁啊，仲可以周圍走咁啊，酒店樓下食啦。嗱呢個鮮蝦雲吞麵啊，前邊呢個亦都係鵝肉店啊，都係有嘅。咁啊便利店前邊都有，好方便嘅啫。呢個酒店幾好啊！咁啊我check in咗先，好方便，好客氣，好有禮貌。咁啊，前台哥哥我分配咗605房，咁仲有2個耳塞同埋眼罩添。呢個咧就要講一下，佢哋華住會好多都會有，但係唔代表全部都有啊。呢個係咩咧？你要寄存行李嘅噃，咁點辦咧？以往我哋嘅做法就係擺低，然之後掛塊牌喺上邊。萬一我講萬一啊，萬一真係唔見咗，咁你唔知點收貨啦，係嘛？咁佢話貴重物品唔得嘅噃，咁但係如果一個優秀嘅旅遊城市咧，應該要有好多呢一種免費寄存嘅。呢個應該唔係免費嘅嚇。但係合理費用咯，應該係咪？嗱，未滿72小時，咁應該夠啦，係咪？應該夠啦，小箱係咪？一拍身份證咁就得㗎啦。我咧就分配咗最高嘅樓層6樓嘅。另外佢哋呢度咧，大家睇見啦，第一係會有洗衣房啦。健身中心啦，同埋餐廳嘅，咁佢哋華住會絕大多數都會有嘅，相對比較高端少少嘅都有嘅。小遺憾就係個停車場細咗啲，但係好處咧就係隨便出入啊！你出入幾多次都冇人嚟到，哇！個 lift 咁暗嘅，好少會遇到咁暗嘅 lift 嘅。咧佢哋都係要拍卡先至可以上得到去嘅。咁啊，又多一重保障，唔會話驚啲閒雜人等上咗去，喺你個房門口企住咁嚇鬼死啊嘛，係嘛？呢個好啊！我分配嘅係609房，都係呢啲連鎖式嘅會好啲啊。同埋咧，阿職員哥哥會話俾你聽幾點鐘會嘈啲喎，你接唔接受到先咁嘅？呢度609啦，入去先，就係咁啦。呢度會多咗一個辦公台，闊落啲喎。佢咧同佢哋其他嘅分店一樣啊，都會有張梳化，又或者係會客室。睇你點樣理解啦嚇。即係起碼，就算如果你係有朋友嚟到，或者喺度食個，好似我上次同老婆咁食個飯都可以㗎嚇。我揀嘅咧係大床房嚟㗎啦。佢哋呢啲大床咧好舒服㗎嚇。有每一間連鎖式酒店咧，都要喺張床度做文章。其他嗰啲肥流啲都好啦，床咧係一定要做得好。另外真係熱，真係諗唔到熱得咁交關啊！另外呢個洗手池咧就係呢種可以理解為一體式㗎啦嚇。咁好處係咩咧？嗱，之前都冇同大家講過。如果佢唔係一體式嘅話咧，喺裏邊沖涼房。沖涼嘅時候咧，你係有可能搞污糟個呢個台嘅，係可以污糟到好離譜、好嘔心嘅一種感覺㗎。又或者佢哋係會打理得比較麻煩啦。喺分離咗之後，個好處咧就唔會見到嗰啲起晒積啊、發霉啊嗰種感覺冇嘅。呢度咧就便啦，咁啊可以理解到佢應該係會有加熱㗎啦嚇。至於呢度咧就沖涼房，咁小遺憾係地下冇嗰種防滑倒嘅咯。但係防滑倒嗰啲咧，其實幾難打理嘅，即係一積水咧，滑潺潺好肉酸嘅嗰種感覺。又或者咧有啲咧佢會俾個膠墊你，呢個都有膠墊啊，我可以保證啊，嗰塊膠墊從來我都唔會用嘅。
除非我嗰排整親腳啦，但係我都係未用過嘅。我呢個要俾個拉佢啊！好多俾到好貴嘅酒店咧，其實啊沖涼嗰個位啊都冇得掛衫嘅，咁啊結果咧就係拎出去外邊便嗰度上邊擺住咯。呢度係有嘅，亦都係呢種一體式嘅花灑套裝啦嚇。唔好以為啊好隨便就容易有啦。其實啊，我哋住過咁多酒店，就大家都知道咧，有啲咧真係好鬼肉酸㗎。有啲咧我又試過啊，要捧住啦，一路咁樣捧住咯，係啊，咁樣嚟沖涼咯。咁啊又或者咧要避開嗰個坐廁咯，好恐怖㗎嚇。唉，呢度都幾好。小遺憾就係對住個工地咯。咁職員哥哥有同我講過話，你可以要求選擇喺裏邊嗰間房嘅，即係唔望呢邊嘅。咁我係唔怕嘈㗎嚇，我其實冇乜所謂嘅。而且佢都講咗，你瞓覺時間係唔會嘈嘅嚇。晚晚都諗唔到，突然間熱咗咁多。聽講過幾日又會凍，呢春天嘅天氣係好容易令到人哋身體不適嘅，反而夏天仲會好啲。而家其實又唔係好熱啫喎，氣温25攝氏度啫。你睇下我哋今晚呢間房幾錢啦？咁我係會員嚇，然之後係有9折，同埋我係預先訂有特價嘅，各種加持之下咧，呢度呢個金額原價369蚊。咁然之後提前1日減咗60蚊，然之後咧我再用積分，即係以前住好多噶嘛，再減25蚊。咁即是話咧，原價就369咯，369又唔算平喎。係有贈送一份早餐嘅嚇。咁好啦，既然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亦都係要落實一下聽日去香港嘅事宜。咁第一件事咧，我就要買個轉接頭先。我會喺京東商城上面處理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咧，我已經將呢度嘅地址加咗落去呢個資料裏邊㗎啦。咁我唔再撳落去啦。香港轉接頭，咁然之後咧係一定要咁揀，京東物流。咁佢係會，如果喺呢度揀咧，譬如話我揀京東物流。佢係聽日先到嘅，咁聽日就真係蚊都瞓啦。我斷估佢冇理由6點鐘可以送得到俾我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，我哋就唔揀京東物流嘅，係揀呢個秒送啊。咁咧嗱，呢度可以睇得到啦。其實個價錢亦都唔係話好驚人嘅啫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，公牛英標轉換插頭、英標轉換口，香港進口電器轉接，係咪應該冇錯啦？嗱，嗰隻腳係咁嘅，咁錯我都冇辦法㗎啦嚇。適用熱門國家或地區，英國、新加坡、香港等，咁就得啦，係嘛？咁接落嚟咧就睇牌子啊。公牛係一個大牌子嚟嘅。仲有啊，點解我先頭要去卜豐年花咧？第一個又真係近嘅，第二個咧，佢呢度寫住係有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去到嗰度係冇嚇。加咗佢先啦嚇。咁如果你話忽發奇想，飲翻罐靚啤酒先，咁又有啦。酒類用品即係喺便呢啲電啊、襪啊、剃鬚刀啊都有。原先我諗住買剃鬚刀嘅，但係先發現原來有，咁啊不必啦嚇。呢啲袋啊，裝鞋嘅袋啊，好多都有，講到好似廣告咁，其實唔係嘅，我都冇本事去接京東嘅廣告啦。八寶粥啊，各種都有。你睇下啲即食麵，3蚊半仲平過你嗰度買啊！買唔買到咧？係嘛？應該係可以嘅嚇。咁我就落單啦嚇。買到，但係唔開估。係咪好方便啊？真係訂到㗎。咁送緊過嚟嘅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嗰啲積分券換咗呢啲咯。咁大概40分鐘之後就送到咯。咁至於我咧，剪片係啦，我個快遞咧就攞咗啦，真係快啊！首先咧，呢兩個咧就多買嘅，咁但係咧
點解要多買咧？就係想俾大家睇下，第一個買咧仲有特價嘅喎，係咪？咁然之後後邊嗰兩個就貴啲咯，咁佢係會貴啲㗎嚇。第二，因為我係會員啊，咁所以咧佢係免咗運費，咁啊淨係一個打包費，打包費點都要㗎，係嘛？第三，咁啊下邊呢度寫咗地址，咁啊上邊呢個手機尾號咧就真係我電話號碼嚟㗎。後邊睇到呢一個咧，其實佢係會出一個虛擬嘅電話號碼，咁就算係送貨嗰個哥哥啊，你話佢想如果萬一有一個半個壞人或者佢泄漏咗出去，將我電話號碼佢都唔會嘅，因為冇可能呢個係虛擬號碼，呢個一定唔係我電話號碼嚟㗎。咁同埋仲有上邊呢個嚇如果缺貨咁有啲客戶咧，佢會唔識嘅，直接就打電話投訴。咁其實人哋咁辛苦，梗係唔想啦，執漏一件半件係嘛？同佢聯繫咁咧就唔使咁多擾攘啦，做好溝通就得㗎啦，就唔使話投訴扣錢，好陰功㗎嘛。咁接落嚟就試下睇下呢個啱唔啱啦啊！希望啱啦嚇，我都唔知。不過我憑印象馬來西亞係用呢種，如果唔啱去到香港再算咯。7有得賣啩，咁但係喺呢度買咧，大家睇下幾錢？32蚊人民幣嘅，香港睇怕都唔得啦，嗬，應該唔得啦。另外呢個酒店咧有樣嘢要嘆下，佢對到正喺個頭頂度嚟吹冷氣，一路喺度剪片一路凍，好陰功啊！呢度啊，咁只能係關咗佢咯。好在都涼咗間房，繼續剪片啦。